99年開始香港經濟唔好啦，好多負資產出現啦，咁咧就亦都有人講咧嗰陣時就大舉去掃毒啊，掃嗰啲揈頭丸啊嗰啲嘢，咁於是咧就令到黑社會咧就收入大減，咁於是咧就開始諗第二啲辦法去做壞事啦，去揾錢啦咁樣。翁靜晶危險人物2.0。歡迎嚟到危險人物2.0，我身邊有我師傅翁律師同埋本人楊雲峰律師。咁嗱，我哋今日咧特別要講一個案件啦嚇，咁就其實就發生嘅時間都唔係短噶啦，因為咧案中受害人咧喺大概舊年啦，即係7、8個月之前啦，咁就已經結婚啦，咁啊婚姻美滿非常之好。咁咧就點解會特別講呢單案咧？唔係話為咗想去挖個受害人嘅傷痛啊，或者佢屋企人一啲嘅唔好嘅記憶，而係咧因為最近發生咗一宗案件，令人咧就喚起咗1999年至到2001年期間咧，香港有一段時間係發生咗好多綁架案嘅。係啊，而啲綁架案嘅對象咧，多數都係細佬哥嚟嘅。係咁，同埋咧就我哋今日要講嘅呢單綁架案，你記唔記得？即係其實我哋最近發生過咩事啊？香港最近有無厘頭噶嘛？人哋覺得又有兩個人無端端 WhatsApp 傾下就話去捉咗細路仔，諗住去勒索贖金嘅，但係好快就俾人哋捉到啦，細路仔都救翻出嚟啦。係啦，咁我哋所知嘅就唔多啦，好似一個3歲嘅男童嚟嘅，咁佢就喺一個商場度同屋企人去行街嘅時候，唔知點樣就行開咗，咁就俾兩個，一個係內地身份嘅人，一個咧就本地身份嘅人，兩個女人都係38歲嘅，就捉咗佢。捉咗佢之後咧，就將佢擺咗落個行李篋入邊，然後咧就將佢綁架，跟住就同佢屋企人攞贖金，好快破案嘅。咁但係咧嗰個犯案嘅工具就係一個行李篋。咁而我哋今日要講嘅呢單案件咧，亦都係將個受害人咧擺喺個行李篋入邊嘅。咁我哋嘅重點喺咩地方咧？就係話，如果你將個受害人擺喺啲咁樣嘅行李篋啊，嗱，我哋其實好多呢啲案件嘅。喺我哋今日做準備呢一單發生喺2000年嘅時候呢單案件咧，我哋睇到咧，其實判詞入邊咧有講到好多案件咧都 unreported 嘅，即係話咧冇人可以揾到呢啲案件嘅，除非你話你係法律界入邊嘅人，你去用一啲辦法去做呢個資料搜查，甚至可能要去法院嘅圖書館啊，或者揾翻啲行家問啊，咁你會見到咧，其實有啲 unreported cases 咧入邊都有講咧綁架啲細蚊仔，有2子弟俾人綁架。綁架匪係囚咗14年嘅，咁佢哋咧就將啲細蚊仔都係擺落去行李篋啊，甚至係啲 file 櫃入邊啊。file 櫃啊，即係可以拉嘅嗰啲。你諗下幾驚啊！嗱，嗰啲 file 櫃咪好多個櫃桶噶嘛，佢後邊設計過之後就閂咗你入去，就拱咗你入去邊，整個櫃桶細啲，你就成個俾個 file 櫃咁夾咗喺入邊，綁喺度。咁而你都記得，即係其實講幾十年之前咧，有呢啲叫雪櫃綁架案，有個律師俾人擺落個雪櫃嗰度，塞落個雪櫃嗰度綁架。都試過嘅。咁其實你將嗰個受害人擺喺啲咁窄嘅嘢入邊。去綁佢，然後韞住喺個咁窄嘅嘢入邊好多日，呢啲都係一啲加刑因素嚟。咁所以我哋今日想講嘅就係話點解判得重？就係原因就係你做咗啲乜嘢，同埋嗰個時間有幾長。咁好啦，咁我哋今日呢個案件咧就俾你開個引子講下，俾大家聽下。好啊，嗱，咁呢件事咧，我哋追溯翻去2000年㗎啦，已經。咁當時咧，頭先都有講啦，嗰啲綁架案咧都幾猖獗嘅。後尾咧，其實可以講一講當時咧係甚至乎令到嗰個好多啲家長咧走去幫襯嗰啲保安公司啊，特登俾咗好多錢，就咧去照顧啲小朋友咧，令到佢安全接送翻學嘅。係嗰啲叫保鏢公司啦。咁嗰時佢哋曾經，你有冇記得張大偉私家偵探啦？好多人都識佢，香港都好多年嘅。咁佢哋咧嗰陣時都有受訪啦，就講咧有啲保安公司啊，淨係嚴重到咧你請唔起自己嘅保鏢，因為自己請保鏢你要請2、3個，你可能一個月都要3到10萬嘅。咁但係佢哋就整一啲小組啦，譬如你有幾個同學都係喺九龍塘嗰度翻學，咁就成組咁樣，就每人大概分攤萬零蚊一個月。咁嗰陣時咧係直情去到呢啲保鏢服務咧，好大行其道噶啦。咁就其實就嗰陣時99年開始香港經濟唔好啦，好多負資產出現啦。咁咧就亦都有人講咧嗰陣時就大舉去掃毒啊，掃嗰啲揈頭丸啊嗰啲嘢。咁於是咧就令到黑社會咧就收入大減，咁於是咧就開始諗第二啲辦法去做壞事啦，去揾錢啦咁樣。
咁你講嘅呢單案件咧，其實我哋都唔介意講埋個名啦。其實就係張艾嘉個仔黃令塵嗰陣時得9歲嘅啫。咁咧就英文名 Oscar。咁嗰陣時咧，佢就係被綁匪咧睇中咗。咁咧喺2000年7月6日啦，當時係咁咧就張艾嘉個仔嘅洋名叫 Oscar 啦，我哋叫 Oscar 啦。咁朝頭早翻學咧，就由菲律賓籍嘅司機咧就載佢翻學嘅。咁咧當時就係7點20分朝頭早啊。咁咧突然間咧出到冇幾耐咧，就俾一架白色嘅車咧就截停咗。咁當中咧就有咧跳咗咧有3個人出嚟喎。兩個人咧係攞住手槍狀嘅物體，一個咧就攞住個鐵錘嘅。咁咧當時梗係有人咧就攞住支手槍指住個司機啦。咁咧就要求咧就佢開門開到喎，可能真係冇鎖到，啱啱出車啦嚇。咁咧就同黨咧就將 Oscar 咧就攞走咗嘅嗰下。咁期間咧仲要吩咐呢個司機唔準去報警，俾張字條俾佢嘅，張字條咧就係寫住咧嗱，你咧就唔好報警啊。咁咧就然後咧就即刻咧將呢件事通知你個老細，咁樣就有張字條嘅咁樣。係啦，如果你報警咧，就會殺咗呢個細路仔嘅，有張字條咁寫嘅，同埋叫佢即刻翻屋企話俾佢老細聽嘅。好啦，咁咧其實中間咧跟住就有一個同黨負責蒙眼喎，同個細路仔，另一個咧就幫佢戴一個手扣，係膠嘅手扣嚟嘅。咁好啦，咁個司機咧當時咧就第一件事係衝翻入屋嗰度，就話俾老細聽發生咁嘅事啦。咁你記得個時間係7點20分。咁好啦，咁嗰2個即係個3個綁匪咧捉咗個細蚊仔咧，就去咗一間酒店先嘅。咁嗰陣時其實你會睇到好多報道就好亂咁寫嘅，又話佢捉咗嗰個細路翻去自己屋企，冇嘅，其實係捉咗佢去間酒店嘅。第一間酒店咧就叫做咩酒店啊？史德福酒店啊，喺旺角嘅。嗱，咁你留意咧，其實成單案件咧都係圍繞住咧油尖旺區嗰幾間酒店嘅。咁而咧，佢哋將個細蚊仔拎上去呢間叫做史德福酒店嘅時候咧，佢哋揸下車去啦。去到之後咧，佢係將個細路擺咗落去個大行李篋嗰度先嘅。冇錯。擺咗落個行李篋度，先至上去間房嗰度嘅。係啊，期間係叫個細路啊，千祈唔好出聲啊咁啦。咁細路仔咧就冇話去食到啲咩藥物，令到佢失去意識冇嘅咁就。但係咧都蒙眼啦，又黐住個口啦，咁樣都係即係咁係令到佢唔可以講嘢㗎啦。咁好啦，咁佢哋第一個入嘅酒店咧就係呢一個叫做史德福酒店啦。咁好啦，咁呢個時候咧仲係好早嘅啫，因為佢7點20分捉咗佢啦。咁跟住佢哋就去住酒店啦。佢哋全部搞掂晒，入咗個酒店之後咧，先至打電話去俾嗰個爸爸嘅。咁個爸爸姓黃啦，做生意啦，就係張艾嘉導演個先生啦咁樣。當時咧朝頭早10點幾咧，咁啊已經接到綁匪嘅電話㗎啦。咁嗰個電話咧係唯一一個電話咧係冇錄音嘅，因為你要知道個時間其實都好緊湊啊嘛，由7點幾到10點幾，雖然佢報咗警啫，但係警察都未 set up 得切嗰啲錄音嘅器材啦。咁然之後咧就喺7月6日啊到7月11日期間啦嚇，其實中間咧係有15次嘅電話對話嘅嚇。係啦，咁我講翻第一個電話啦，第一個電話咧亦都係唯一一個咧個細佬哥咧喺個電話度係同爸爸溝通到嘅。佢喺呢個電話度咧，佢就講叔叔需要錢，咁就係呢一個電話就聽到個仔嗰把聲嘅，跟住落嚟嗰啲就冇啦，跟住全部都係綁匪去講啦。咁佢哋提出個贖金要求咧，當時1500萬嘅，咁啊經過咁多輪嘅談判咧，就係降到去800萬嘅。咁而咧嗰個細蚊仔俾人拎咗去邊度咧？就頭先所講咧，就拎咗去嗰個史德福酒店啦。好啦，咁跟住咧去個酒店就住咗3日嘅，住咗3日之後咧又轉第二間酒店啦。佢史德福其實都轉過房嘅話佢，轉過1次房嘅，然之後轉完之後咧就再轉去麗東酒店嗰間叫做。係啦，咁但係期間咧就一路咧個綁匪咧有3個啦嚇，咁就用嗰啲叫做即係叫做冇登記嗰啲卡啦，即係俾咗錢預繳嘅電話卡啦，咁就同個爸爸咧就一路都聯絡嘅，咁咧就一路就喺度講究竟係贖金幾多錢啊各樣嘅嘢嘅，咁但係咧佢哋就以為用呢啲咁樣嘅預繳嘅卡咧，警察係追唔到嘅。咁但係佢哋錯咯，因為我哋知道咧就係當時警察咧係用嗰啲信號發射台啊，去揾咧大概呢個電話喺邊度出嚟嘅。咁我哋頭先講過，佢哋嗰個範圍都係喺呢個油尖旺區呢個範圍啊嘛。係啊。咁佢哋嗰個信號一路縮窄咧，其實咧到佢哋住第2間酒店嘅時候，即係嗰個麗東酒店嘅時候咧，已經知道喺麗東酒店噶啦。咁好啦，咁咪已經去到呢個7月6號，即係7月9號，其實9號、10號警察已經大概掌握佢哋喺嗰個位㗎啦。
咁但係咧，佢哋就冇即刻去行動，因為通常呢啲綁架案咧，佢哋都會等到佢哋知道個肉心係咪安全，同埋佢哋側邊冇綁匪先至去行動嘅，因為最驚係咩咧？撕票。冇錯。嚇，咁啊嗱，我哋跟住落嚟都會講咧，就係喺呢個案件發生咗之後咧，其實就好多撕票啦，即係已經係唔會俾你留活口啦，唔俾你認到我啦咁樣。咁好啦，咁啊跟住去到7月12號啦。係啦。嚇。咁咧，警方咧就已經開始路 K 到啊，喺呢個麗東酒店透過啲信號，咁啊將個情報提供咗俾上級，準備就去組織點樣去救肉心啦。可惜啊，唔知點個機密嘅消息竟然外泄咗喎，有大批記者已經去咗麗東酒店啦。唉，所以咧嗰陣時就即係好憤怒啦，即係其實警察就唔知點解啦嚇，即係佢哋咁秘密嘅行動。我哋知道佢嗰陣時呢個行動咧，佢哋係有一個特別行動組嘅，成組人咧係唔喺屋企瞓嘅，係搬咗去嗰個基地嗰度咧去做呢單案件，去即係救肉心嘅。係因為費事你真係泄露咗消息出去啊嘛。咁但係都泄露咗咯，咁跟住啲記者就已經準備去敲門揾綁匪，嘿，點解你綁架咁樣？綁匪都發現咗啦，係綁匪都覺得哇，點解咁多記者嚟咗？咁好啦，咁佢哋即刻就轉地方啦。咁嗱呢個咧其實就係當時嗰啲傳媒透露嘅，我哋亦都睇呢個傳媒報道係要小心。點解咧？因為我都睇晒所有啲傳媒報道咧，入邊好多嘢都係亂作嘅。嚇咁點解我覺得呢個有商榷嘅地方咧？原因就係話咧，嗱一陣間你會知道我哋會講拉佢啦。咁拉到嗰啲賊嘅時候咧，你會發現咧佢哋係做咩啊？準備去搬去第二個酒店啊嘛。搬去呢個聖地牙哥酒店啊。嗰間酒店已經係 book 咗㗎啦。咁即係好可能咧，根本就唔係因為泄唔泄漏，而係咧本來佢哋都 book 咗聖地牙哥酒店啦。咁係咪因為泄漏佢哋先搬？係咪做得咁快？我唔知。但係咧，我哋睇報紙報道咧，尤其是嗰陣時有啲傳媒咧，嗰段時間嘅傳媒啦，係好多都係假新聞嚟嘅。即係我哋要比較留意。咁好啦，咁啊根據路邊消息啦就話咧，因為有傳媒發現啦，所以佢哋就走啦。咁當時警方就即刻就去拉人啦。咁咧就係點樣個部署咧？咁就係咧嗱，佢哋喺樓下嘅時候就已經係有一部黑色嘅 Benz。即係呢個綁匪其實都使咗好多錢嘅，住咗無數咁多日酒店啦，即係起碼都6日啦，又要租車啊，又要成一陣，仲講埋佢自己架車都噴過顏色，咁去做呢個案件。咁好啦，咁嗰個3個綁匪咧，嗰個主謀姓曾嗰個咧，就喺架車度睇住架車，佢喺樓下睇住部 Benz，等佢嗰2個同黨嘅係嚇。咁佢嗰2個同黨做啲咩咧？當時咁啊走上去，其實我唔知佢係特登見到記者走啊，定有部署啦，唔好理佢住先。不過佢上到去713號房啊。係啦，嗱嗰陣時咧係主謀同埋嗰個叫做第一被告人係2個人揸車去到嘅。咁嗰個主謀就喺個車度等啦，睇住個 Benz 啦。另外一個咧就上咗713，上面713咧警察已經見到。嗱呢個判詞講，警察已經見到咧喺713門口有人喺度等㗎啦。就係嗰個第3被告。嗱警察其實嗰陣時已經全部一啲走廊啊，所有地方已經係落晒鏡頭、落晒人追蹤㗎啦。咁就見到咧呢個第1被告同埋第3被告啦，就入去咧就拎咗個行李篋出嚟啦。係啦，冇錯，就喺嗰一下。就已經拘捕咗呢2個被告㗎啦，其實嗰一下一出嚟門口已經拘捕咗呢2個人。係冇等佢落樓下㗎。冇等樓下㗎。即係一出嗰個酒店門就即係酒店房門就拉咗。即刻打開個行李篋，見到 Oscar 喺裏邊，當時係蒙住雙眼嘅，不過身體就冇受傷。當然啦，上面嗰2個同黨俾人拉咗咧，樓下嗰個咁嘅主腦咧都即時俾警方拘捕啦。係啦，咁我哋可以講一講啦。咁其實咧就3個啦，都係好細個嘅啫。一個咧就係第1個就係梁文廣啦。即係話咧喺個車嗰度同呢個主謀人一齊揸架 Benz 去到樓下嗰個，咁佢咧就叫梁文廣21歲嘅。咁個主謀人咧看住個 Benz 嗰個咧就22歲曾耀東。咁喺樓上睇住個細佬哥喺間房度，第3被告咧就叫袁李文，係20歲嘅啫。係全部都細個嘅其實。20、21、22，有冇啲似賢仔嗰單案啊？即係斬手嗰單啊？係咯，就係好似啲細路仔突然間可以做啲好激進嘅犯法嘅行為喎。係啊，有個即係我睇過晒呢一段時間發生嘅好多綁架案咧，一個共通點咧就係話綁架案入邊嗰啲犯啊，12歲開始就有啦。12歲、15歲、16歲，好多15、16歲嘅。即係所以好多未成年人做呢啲咁樣嘅事，都唔知點解啦。咁好啦，咁於是咧咁啊捉晒呢啲人之後咧。咁佢又帶咗個即係捉咗個主犯啦，即係 D2咧就翻去佢個寓所度搜查啦。咁個 D2嘅寓所咧就喺九龍城嘅。咁喺個寓所度揾到咩啊？
去到呢個主謀屋企咧，就揾到咧個電話咧，就愛嚟咧做勒索咧工具嘅電話啦。亦都咧主謀咧都向警方供出咗咧，佢到底收埋嗰兩支假槍喺邊度啦？嗰兩支氣槍嚟嘅，係咪真槍嚟嘅？咁嗰兩支氣槍咧，其實係佢朋友借俾佢嘅，咁啊帶埋警察朋友嗰度搜屋，咁啊嗰個朋友真係多得佢唔少啦。咁啊朋友最終係冇被起訴嘅，咁佢只係借咗兩支槍俾佢，佢如果冇講明係攞嚟做壞事嘅，咁個朋友就唔一定有事嘅。咁好啦，咁仲喺佢間屋嗰度咧，就嗱呢個咧就唔喺判詞嗰度揾到嘅，呢個咧就有個講法，嗰陣時有啲報紙報道咧，就話喺個主謀嘅間屋嗰度咧揾到有元寶蠟燭出嚟。係啦，呢個判詞就冇啦，咁但係就報道就講得好重點啦，呢個係，因為真係好恐怖啊嘛，如果呢件事係真嘅話。嗱，呢個咧我都相信係嗰陣時嗰段時間香港嗰個風氣咧，就係啲假新聞風氣比較大嘅。咁因為喺判詞度完全冇見到有元寶蠟燭呢樣嘢。咁如果係有呢一啲嘅話咧，咁佢係會控方係唔會咁容易就放過你嘅，係一定咧就加鹽加醋咧，就整到你咧就一定要更加判得重啲嘅，即係揾到元寶蠟燭。因為嗰陣時報紙報道就係話，一陣我哋會講咧，就係話點解會盯上呢個張艾嘉嘅仔咧？就因為其中嗰個主謀咧，阿曾耀東咧，就喺案發前18個月之前咧，就去咗阿張艾嘉屋企嗰度咧，就幫佢咧就做維修嘅，佢係學徒嚟嘅嗰陣時。咁佢屋企咧就個天棚咧就漏水，佢就幫佢做防漏。咁係因為咁樣，咁所以咧就識咗張艾嘉，去到佢屋企。咁個講法咧就話佢個仔 Oscar 認得呢一個綁匪嘅，咁所以咧就要殺佢滅口。所以咧喺佢屋企嗰度咧就揾到啲元寶蠟燭啦。咁但係呢一個報紙報道係冇任何證據支持嘅。即係報紙係咁講嘅啫，因為判詞度完全冇提嘅。咁亦都咧就冇咩證據顯示個細佬哥係記得見過呢一個學徒嚟佢屋企度整天棚漏水嘅。呢個判詞都冇講到，冇講到。因為如果有呢啲嘢係對個判刑好有影響噶嘛。係啊，即係你如果做控方，你做檢控嘅，哇！我揾到啲元寶蠟燭，我仲唔做一個好大嘅故仔出嚟，即係告埋你企圖撕票噶啦嘛，係嘛？咁呢個就冇見到嘅。咁反而咧喺個判詞度睇到係相反嘅嘢嘅。咁嗱，佢哋即係整個案件入邊咧就好注重咧，就個細佬哥有冇俾人虐待過嘅嚇。咁我哋一陣都會講。咁個細佬哥咧，如果你睇判詞入邊咧，佢係淨係俾人刮過一巴嘅啫。咁而刮過一巴嘅時候咧，嗰啲綁匪嘅解釋咧就係話佢嗰陣時發哮喘啊。咁佢哋好驚啊，唔知點樣去處理，就冚咗佢一巴，就係希望幫佢醒嘅，亦都即刻俾藥俾佢嘅。咁喺個過程中咧，其實佢除咗係將佢有某啲時段係擺喺個行李篋入邊咧，佢喺個酒店房嘅時候咧係冇綁佢嘅，亦都冇蒙眼嘅，同佢玩嘅。咁所以就同個報紙上面嘅報導，再加埋個判詞咧係有好大嘅出入嘅。係啊，因為成個判詞咧，嗰啲綁匪嘅形容咧，真係對呢個 Oscar 幾好下嘅，同埋咧係好友善嘅。有陣時咧，即係佢一路就算有一次咧，佢想申請呢一個保釋嘅，竟然同個法官講咧就話：喂，其實咧我都冇虐待過小朋友，我對佢好好啊，頭到尾。咁啊法官啊郭偉健啊，真係就你將個咁細嘅小朋友韞喺個行李篋度咁耐，都叫做唔虐待啊？係啊，郭偉健又答得啱嘅。咁佢嗰陣時係啊保釋嗰陣我都記得，即係佢就話我邊有虐待佢，我對佢好好。咁佢話你韞佢喺個行李篋咁細㗎，咁啊係呢個我都記得。咁好啦，咁頭先就講完啦，去搜屋啦。咁好啦，咁啊仲有咧就喺嗰個第一被告啦，嗰個叫做睇下先，叫梁文廣嗰度身上咧，就當時咧就搜佢嘅身啦，拉佢嘅時候就揾到咧有3張嗰啲酒店卡。第一個咧就係第一間酒店啦，就係嗰個史德福酒店。第二個咧就係麗東酒店。咁仲有第3張卡嘅，就係咧聖地牙哥酒店。因為咧佢哋正準備搬竇去聖地牙哥酒店，佢哋喺每一間酒店都係大概住3日嘅啫。咁亦都咧個身身上面咧揾到一張身份證，叫做黃開蓮啊。其實唔係佢嚟啦，當然呢個唔係佢嚟嘅。咁佢原來咧就係案發前大概個零月咧，就喺街度執到張身份證，聲稱執到。即係佢話啦嚇。咁但係唔係假嘅張身份證。咁佢就攞住張身份證咧，就開嗰啲酒店房。佢仲咧走去攞嗰張身份證咧，走去幫人即係去申請信用卡添嘅。咁唔知邊個嘅張身份證，總之佢話佢執到嘅。咁啊，但係就最終係冇告到佢用他人身份證。咁好啦，咁啊於是呢班人就全部拉晒啦。咁拉晒之後咧，其實咧佢哋就全部認晒㗎啦。咁個主謀都認咗係佢做主謀㗎啦，冇任何爭議點嘅。咁好啦，咁咪就要講下啦。咁究竟點解會盯上去咧？咁我頭先講過啦，就案發之前18個月啦。咁其中呢個曾耀東啦，佢係去嗰度做呢一個學徒啊嘛，就啱啱做嗰個咩防漏工程，見到屋主嗰啲相啊。同埋佢住喺邊㗎嗰陣時啊，張艾嘉？
嗰陣時住喺西貢白沙灣嘅一個相連嘅西班牙別墅單位，哦，咁都係幾昂貴嘅物業嚟嘅。兩棟嘅，我記得佢嗰陣時，一棟係佢同埋佢個先生住嘅，另外一棟佢媽媽住嘅，係冇錯。啊，仲有地咁樣嘅，係嘛？係冇錯。咁咧就佢就認得啊嗰個屋主嘅相啊，裏邊啊張藝佳又都係一個叫做公眾人物嚟噶嘛。咁咧開始後尾咧，佢根據判詞啦，佢咧就開始欠人好多錢。就揾啲朋友咁樣就揾咗呢兩個第一同第三被告傾呢單嘢啦。其實嗰陣時咧，佢就幫呢個張藝佳就做漏水啦，學徒。我又唔係好明點解佢會通屋走嘅。咁亦都咧就會去見到啊張藝佳一家三口嗰啲相片，咁啊知道呢個屋主係邊個。咁其實即係佢哋屋企入邊嘅即係保安，第一就話你一上車好多都要即刻鎖車門嘅。咁佢個仔出門口嘅時候，第一就係冇鎖車門，嗰啲綁匪好容易開到車門。第二就係話咧，去佢屋企做嘢啲人周屋行，係咪就睇晒你屋企啲相啊各樣嘅嘢？其實張藝佳就都當然一個好出名嘅演藝人啦。佢咧就好似有一套戲《心動》啊，做導演啦。係咪嗰段時間㗎？都嗰段時間嘅係，同埋佢拍咗好多戲嘅，就都變咗咧好多傳媒都關注佢嘅。咁可能亦都係咁樣樣，變咗人哋一見到即係個綁匪啊，一見到佢嗰個家庭照，即刻認得係邊個咯嚇。咁後來咧就認出咗之後咧，咁跟住落嚟咧就10幾個月嘅時間啦。咁其實個綁匪都處心積慮咁樣去跟蹤同埋踩線嘅。咁就知道晒佢哋出入嘅時間。咁咧就亦都咧就佢本來嗰架車係藍色嘅，個綁匪都去將個車噴成白色嘅係嘛？係啊，佢本來藍色豐田變咗白色豐田，仲要掛咗個假車牌落去添，即係全部有部署去做嘅。咁呢單案嗰3個被告咧，第2被告係主謀啦，佢反而咧係冇案底嗰個嚟嘅喎。第1被告咧就有9個案底嘅。第3被告咧就有5個，都唔係少噶啦。咁咧仲有咧，第1被告咧就因為呢單案可能係佢另一單案亦俾人拘捕，亦都係定咗罪，係一個入屋行劫嘅案件啊。係定咗罪，判咗刑咧係14個月嘅。咁即係話咧，呢單案件審嘅時候咧，呢個第1被告已經係一個犯人嘅身份㗎啦嚇。咁好啦，講下個判刑啦。咁呢個係一個綁架案啦。咁以前咧82年之前咧，綁架案咧就唔係終身監禁嘅最高刑罰。咁啊82年改咗例之後咧，其實綁架可以判終身監禁，即係判好長刑期嘅。咁而咧係冇判刑指引嘅。咁每一單案件判幾多咧，係要睇翻你嘅案件本身嗰個程度，嗰個惡劣情節啦，即係用大陸嗰個講法。咁如果你個情節係惡劣嘅話咧，你係可以判多啲嘅。咁同埋佢睇咩因素咧？睇嗰個受害人有幾大個啦。小朋友就係當然係更加重啦。咁同埋你有冇嚇嗰啲屋企人話喂，你唔俾錢我殺咗你個細蚊仔？咁你會令到佢哋喺惶恐之中嚇。咁呢個又係加刑嘅因素。你有冇打個小朋友啦？打嗰個被綁嘅人啦？虐待佢啦？唔俾飯佢食啦？咁呢啲全部都係個因素嚇。咁刑罪當然係扣減1/3啦。咁喺呢個案件入邊咧，咁個主謀咧個起刑點係18年嘅。咁佢就因為認罪扣咗1/3，最終係12年。咁另外兩個咧？另外兩個咧，佢最後咧都係被判咗10年嘅，就輕過個主謀嘅。因為點解咧？咁第1同第3被告咧，咁由於佢哋唔係主謀咧，咁就個起刑點咧就係15年嘅。咁咧就佢因為佢哋認罪就扣咗1/3，就變咗各咧都被判10年嘅。咁但係留意喎，第1被告佢本身都孭住一單案件噶嘛。咁個法官咧當時都好仁慈啦，就俾佢2單咧可以同期執行，所以佢都係判咗10年嘅。係啊，嗱，我哋行內人咧就會講係着幾多條褲嚇，即係幾多條褲，即係幾多條控罪。咁即係話佢着咗另外一條褲嘅，佢被判呢個時候，咁所以咧就都係算好仁慈㗎啦，因為佢可以分期執行嘅。咁即係話喺10年以外，你再服刑多過14個月就長好多嘅。同期咁就話咧，你其實都係最高都係服刑10年嘅。咁講真呢件事都其實好嚴重，因為個細蚊仔細，佢屋企人受到好大嘅驚嚇。咁本來判10年、判12年都係好應當，咁但係佢哋都上訴。咁佢哋個上訴咧就係第2年嘅時候咧就聽審啦。咁佢哋個上訴理由咧就令到係咪Stuart Moore？係啊，上訴庭嗰兩個法官咧就係司徒勉 Stuart Moore 同埋 Stock 係司徒敬嘅。咁咧開頭咧就3個被告都有上訴嘅。咁後尾咧主謀啊第2被告就放棄咗上訴，留翻第1同第3被告。佢哋主要咧用嚟上訴嘅理據就係話咧，其實呢個細路仔係冇乜心理嘅創傷，因為佢都冇乜點樣去虐待佢，對佢唔好。
咁但係咧上訴庭講得好清楚啦，就話咧其實上訴法庭咧都係要跟常理去判案㗎。喺常理都會知道咧，一個細路仔俾你咁樣禁錮，同埋咧擺咗個行李箱度咧，點都會有精神啊、心理上嘅損害啦。咁所以咧就好快咧就否決咗呢個上訴申請嘅，仲要咧鬧啊！其實係法援署咧好奇怪，覺得法援署點解會判咗俾佢可以申請到法援，申請到上訴嘅？咁啊佢搞到啲記者都去問法援啦嚇。法援啊，唯有不予置評嘅，通常都嚇。咁嗰陣時咧係2001年啦。咁嗰陣時嘅例咧，仲可以咧話你啲無理據嘅上訴，咁啊最多係駁翻你唔俾你啦。咁後期咧就而家個情況係點咧？如果而家咧你去就你個刑期上訴，而你係冇理據嘅，咁係會加嘅，係會加監嘅。係啊，依家譬如我哋有咩客人佢要上訴，我哋會講明俾佢聽㗎。呢啲咁冇理據嘅嘢，有可能加刑添㗎嚇。係啊，咁所以咧嗱，即係我個人認為啦嚇，即係呢個改變，咁當然係節省咗好多法庭嘅時間啦。即係毫無理據嘅，你都走嚟上訴，咁嘥法庭嘅時間。咁但係咧，如果你以呢個憲法嘅權力嚟講咧，咁係因為有咗呢一個嗱，你唔贏你輸嘅話咧，你就加監㗎啦。咁其實係阻礙咗佢一個上訴嘅權力嘅，呢個人權嘅權力嘅，即係有咁樣嘅睇法啦嚇。咁但係當然我哋都會見到呢啲人，好多人都會講受我不赦啦，你終身監禁都應該啦。咁但係叫做學術嘅理據同埋現實嘅咧，當然係有好多嘅即係爭拗點嘅。咁但係而家個情況冇理佢點樣啦，就係話你輸咗，你亂咁上訴係毫無理據，係會加刑嘅。係啦，咁啊佢話你有冇理據咧，就法官定嘅。你話你自己好有理據，佢覺得你冇理據，你就冇理據啦，你就加刑啦。咁好多加刑嘅我都睇到係一加都加得幾犀利嘅。即係本來你話12年好重啊，OK 你嚟搞啊嘛無理上訴啊嘛，咁你就16年咯咁樣。或者佢甚至覺得嗰個樓下嘅法庭判得太輕咯，佢睇完晒所有情節之後話有咩理由12年啊？可能係仲可以加咯，咁嘅理據已經唔一定係無理上訴。佢覺得之前判得太輕，佢都可以加翻嘅。咁所以而家啲客點樣啊？你即係話俾佢哋聽，佢哋咩反應啊？咁講清楚有啲咁嘅風險，然之後我哋分析俾佢聽，到底呢個上訴咧嘅理據是否喺我哋角度係充分嘅，咁先至去嘅。咁實際上 Oscar 佢有冇受到好大嘅心理創傷咧？咁我哋知道咧，佢又應該係舊年結咗婚啦，咁成為一個出色嘅設計師啦。咁大家都見到佢非常之開心啊，樣都好正常。咁但係咧，其實知道嘅咧就係佢都曾經經歷過一段即係要睇好多精神科醫生啊，要好多心理輔導啊。佢媽媽都放棄咗工作去陪佢啊，咁樣。傳媒訪問佢，佢都講翻呢件事出嚟，佢都坦白咧咁同傳媒講咧，其實呢件事對佢喺細個嘅時候咧心理都係有影響嘅。佢覺得佢自己成長咧唔係正常嘅咁樣。係啦，咁所以咧就兩位法官都講得啱啦，即係唔需要次次都要揾呢啲心理醫生啊、精神科醫生嘅理據啦嚇，咁根本你常理都知道。當時咧，其實有細路仔真係都韞咗好耐，係有7日6夜咁耐嘅。咁呢個時間好多時間都係俾人喺個行李箱度運載，係嘛？同埋喺行李箱入邊好可能係會焗死嘅。咁係有咁嘅風險嘅。咁所以今日我哋講呢個案件咧，都係因應翻最近咧，又係有人咧重蹈覆轍咧，就將個小朋友擺喺行李箱入邊啦。咁嗱，仲有一個題外話咧，就係話呢個案件發生咗之後1年啦。佢話呢個係2000年7月6號啦。到2001年咧，即係我哋個香港綁架案最高峰嘅嗰年嘅5月22日。玩具大王個仔16歲，又離開個9套山嘅屋企啦，一模一樣，又係咁樣。一出門口個司機車2架車夾住，呢次就鐵錘打爛晒啲玻璃，就掹佢哋2個出嚟。咁結果啱啱好佢屋企入邊有工人出嚟，就聽到聲，就嗌救命。咁於是就走甩咗俾佢。咁但係又係咁樣嘅案件，咁所以咧就因為咁樣咧，其實我哋市面上咧就有一個保險嘅，唔知有冇聽過咧？係關於咩嘅咧？關於綁架嘅。咁咧就有一個叫綁架保險嘅，咁咧就係 AIG 公司做嘅。咁個綁架保險係點嘅咧？就係一啲叫做高價值嘅人啦，即係叫做high net worth 啦，即係嗰啲揾好多錢啲人啦。咁咧就或者啲政要啦，咁你就可以買呢個保險嘅。咁一旦咧你俾人綁架咧，你就即刻就通知呢個保險公司，咁佢就會派出一隊咧專門去傾嘅談判專家，世界各地去幫你去傾呢一個贖金。咁佢哋呢班人咧係專業咁樣去幫你去傾，同埋幫你報警啊，幫你部署晒所有嘅嘢嘅。咁你見到嗰張申請表上面咧有埋咧你啲家屬成員嘅，你要保護邊啲人啊，邊啲係 cover 喺入邊啊，都可以有嘅。咁但係呢個叫綁架保險咧，
有一個條件嘅，就係、你唔可以話俾人聽你買咗呢個綁架保險。梗係啦，如果唔係，哇，有贖金隨時可以俾到我，係咪？冇錯啦，咁啊有好多人咧，其實都有靜靜地買咗呢一個保險，咁唔係間保險公司做，我知道呢一間有做，因為好多年之前我咧就曾經從事保險業嘅，咁我而家都有一間保險嘅顧問公司嘅，咁呢一種嘅保險咧都係比較熟悉嘅，咁就會有啲好特殊嘅人物咧都會買呢個保險，就係保障翻萬一如果真係發生呢啲事嘅時候，第一你有一隊專家幫你啦，咁啊但係又要講翻都係報警好喎，因為香港呢個破案咧，即係破呢個綁架案咧，係即係全球數一數二嘅喎。咁而咧張艾嘉呢個案件，你睇到咧，佢係7:20朝頭早俾人綁架，10點鐘收到第一個電話。雖然嗰個電話係未錄音嘅，但係跟住落嚟咧就已經係全部搭晒天地線㗎啦。咁所以咧就報警咧，第一時間報警咧，係令到警察早就可以部署到去收窄嗰啲叫做發射台，捉你個手提電話。咁其實我哋睇到其實報警嘅同唔報警嘅案件咧，其實報警好過唔報警嘅。係當然啦。其實案件咧都有一啲花絮嘅地方嘅，咁就係咧張艾嘉本人咧就做咗2個聲明嘅。第一個聲明咧就係案發之後嘅1個月，另外一個聲明咧就係判監之後啦，即係判刑之後嘅，咁即係1年之後嘅。咁第一個聲明點解會引發嘅咧？就係當其時咧發生咗呢件事啦，佢哋都唔想繼續住喺呢個白沙灣嘅獨立別墅度啦。咁啊有啲講法就話佢哋都考慮咧會唔會住翻去一啲比較有保安嘅大廈。咁但係咧嗰陣時即係都講啦，嗰陣時係個傳媒嘅亂局嚟嘅。咁就有啲人咧就亂報啦，就話咧張艾嘉咧就同佢個先生就去睇屋。咁當時傳媒咧就話佢哋就好多錢啦，就去大埔嘅淺月灣嗰度睇豪宅啦。咁咧張艾嘉咧其實都有發表咗聲明嘅，就住呢樣事情，佢咧基本就係話其實案件都未審判完，同埋咧佢啱啱先至走嚟接觸到呢一個咁大嘅創傷，咁快咧就咁多不盡不實嘅報導，佢其實連大埔都冇入過嘅話，都唔知點樣寫到出嚟嘅，亦都咧佢冇呢啲天文數字，冇呢個財力去咁樣買豪宅嘅啊。咁啊嗱，我哋就聽一聽佢即係嗰個聲明嘅全文先啦。當我哋從國外回來，踏上這個我們當它為家的香港之後，卻發現再無法像以往那般安靜地過一些簡單的日子。前一個陰影尚未走出，我們又踏入了另外一種恐懼。係啦，主要咧佢都係即係唔想傳媒啊或者公眾啊認為佢好有錢啊大富大貴啦，因為其實就正因為咁樣樣。Oscar 先會俾人哋綁架噶嘛，係咪？咁好啦，咁啊案件咧一路咧，佢哋兩夫妻都好低調啦。咁啊，直至到係判刑嘅嗰一日咧，咁啊黃生咧即係爸爸咧，先至去個法庭嗰度聽審。咁啊都係聽咗幾分鐘，知道個結果咧就走啦。咁亦都冇接受訪問嘅。咁但係張艾嘉咧，亦都係喺呢個時候咧，就發表咗另外一份嘅聲明啦，一封公開信。咁入邊咧就咁樣講嘅：從事情發生的第一天開始，我們一家人就注定要背負着一些不可抹滅的傷害，重新學習着再活出來。那何止是10年、12年呢？3個少年關進監獄，他們真的後悔了嗎？他們真的了解自己所作所為是錯的嗎？我不會因多判幾年而高興，亦不會為判少了而氣憤。我哋可以見到咧，張艾嘉段聲明嗰度咧，其實即係都表達到作為一個母親，遇到個仔俾人綁架係非常之無奈嘅呢件事。咁咧，對於個3個被告咧，其實佢判咩刑期，對於佢嚟講咧，當然亦都唔係代表可以幫到屋企啲咩嘢啦嚇。咁但係法官咧就喺個判詞度咧有讚到佢哋兩夫妻咧就好勇敢嘅，亦都好冷靜嘅，咁就處理得好好。咁但係當然啦，無奈啦，咁因為佢哋跟住亦都會喺一段好長嘅時間咧，就會俾傳媒跟蹤啊咁樣，咁亦都免不了係會有好多個報導啊。咁但係咁作為公眾人物，呢個亦都可以講係一個我哋會承擔嘅一個代價啦。好多時候我哋好多嘢唔想人哋講嘅，都會不斷咁樣講。咁但係喺呢個不斷講嘅情況之下咧，亦都係會令我哋咧係更加叫做堅強，令到我哋嘅家庭關係更加緊密嘅。咁我哋睇到而家 Oscar 好好啦，睇到張艾嘉亦都非常之成功啦。咁祝佢哋咧就一家大細永遠安好，兒孫滿堂，身體健康。咁好啦，咁我哋個節目到呢一度咧就完啦。咁你哋記得咧就要 like 啦、subscribe 啦同埋 share 啦，係咪？係。喺現今嘅世界，綁架同勒索嘅案件經常喺新聞聽見，
有錢或知名人士喺本地或海外工作旅遊時，往往受到潛在嘅威脅。為咗幫助管理呢一啲風險，有一種保障可以介紹俾大家選擇：綁架勒索保險。呢一個保險係專為保單持有人因為遭遇到綁架或勒索，產生咗經濟上嘅損失，而對其作出補償。承保事件包括綁架、勒索、挾持、非法禁錮。保險適合嘅對象包括擁有高知名度或高資產值嘅人士，因為佢哋較有機會成為被綁架嘅對象。個人客戶可以為自己或自己連同家人一齊投保。企業機構，企業會遇到網絡攻擊嘅勒索，食品公司會遇到投毒嘅勒索，或公司嘅員工要前往高危地區，例如拉丁美洲、東歐、非洲工作，都會面對挾持、禁錮嘅風險。購買咗呢一個保險計劃，當發生勒索或挾持事件時，保險公司就提供承保保障。承保保障嘅範圍包括補償已支付嘅贖金、贖金運送過程中嘅損失、營救費用，例如旅費、醫療費、精神康復治療，或因為受保事件而導致嘅傷亡，呢啲費用都可以索償。該計劃最吸引嘅部分就係有一個危機處理團隊，該團隊擁有處理國際綁架勒索嘅經驗，提供24/7嘅諮詢服務。團隊小組成員包括有危機顧問，協助受保人評估可能面對嘅風險威脅，制定安全措施，提升個人安全意識，盡量做到減低不幸事件發生嘅機會率。當綁架勒索真係不幸發生時，危機處理團隊會派出營救小隊到事發當地協助受保人解決事件。以上提到嘅適切支援都不另收費嘅，所以呢一個勒索綁架保險計劃係做到事前嘅風險管理，事後嘅損失保障。如果有需要進一步了解，歡迎聯絡我哋啊！